輔助藥物喎。咁輔助藥物係乜嘢嘢咧？就好似頭先我哋講啦，有時你啲痛，除咗譬如話真係好似即係好似有人嚟撳你啊，好似你即係我聽過有人就話，差唔多好似你成個人逼咗埋埲牆度，你好似有啲牆，有啲即係有啲磚頭去打你咁樣咁痛啦。咁但係咧，亦都有時你可能咧夾雜咗有少少，譬如係神經痛啦。咁有時咧，醫生咧就會俾一啲神經藥你嘅，即係神經。即係嗰啲就叫輔助藥物啦，即係就減低你個神經嘅痛楚啦。咁譬如好似有時你都會聽到有啲人係俾啲羊癇症嘅藥啦，或者抗抑鬱嘅藥啦。咁其實佢哋咧就唔係因為你有抑鬱或者有羊癇喎，但係咧我哋發現到咧嗰啲藥咧都可以幫助到你哋嘅痛症，尤其是如果係神經痛嘅話咧，嗰啲藥咧其實係仲好過普通嘅一啲止痛藥嘅。咁所以咧有好多時候咧，即係喺任何情況下咧，有時醫生咧都會因應你嘅痛楚咧而加啲輔助藥物俾你嘅。咁當你個痛有少少多啲痛嘅時候咧，咁啊會點咧？即係中度嘅痛楚咧，咁佢可能咧都會俾一啲唔係嗎啡類型嘅藥，但係咧就會俾啲比較弱嘅，即係譬如嗎啡類型嘅藥啦，即係譬如好似 codeine 啦，或者有時你哋聽到譬如好多時去醫院食嘅 Tramadol 啦，嗰類嘢咧就比較係中度，即係都唔係太過強勁嘅。不過咧就比起譬如咁 Tylenol 啊，即係譬如即係必理痛嗰啲咧，就會比較即係強少少嘅。咁當然有劇痛啦，譬如話你係好似有癌症啊，或者好似啱啱做完手術啊，咁你啱啱嗰頭嗰一日咧，其實你都幾痛下噶嘛，咁佢可能咧都會俾一啲比較強力嘅嗎啡類型嘅藥你啦，咁佢有時就會加埋嗰啲輔助藥物嘅，咁所以其實咧就睇下你嗰個痛係去到邊度，而係俾佢咩藥。好多時候我哋咧都會好似一個樓梯級咁樣嘅，咁可能咧初咧俾啲比較冇咁強嘅阿士匹靈啊，或者係必理痛你先，咁睇下佢食咗譬如1-2個禮拜，睇下點啦。咁我哋就可能你話哎呀 OK 喎，冇問題喎，咁我哋當然唔會加藥啦。咁但係你話食咗都係唔係好好 work 喎，但係都即係少少痛少咗啲啦，不過都係好似真係爭啲。咁我哋可能就會加多少少藥俾你。咁即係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咧都係會一步一步咁樣俾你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你入到急症室已經嗌到痛到即係痛到好緊要嘅，咁當然我哋又唔會話由少少咁一路俾落去啦。可能一俾一啲比較勁啲嘅你，等你止咗個痛先，然後先慢慢調翻轉頭嚟行咯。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即係醫生俾咩藥咧係好即係好會睇你個痛係痛到邊度啦。咁如果你個痛係普通嘅，可能佢都係會俾啲必理痛啊、阿士匹靈啊，或者係嗰啲非類固醇嘅止痛藥俾你先嘅。咁然後跟住咧先慢慢逐樣加藥俾你嘅。咁所以就好即係大家即係要睇一睇你嘅痛係點樣係即係點樣痛，然後先再即係按照你嘅痛而俾藥你嘅。咁我哋講翻我哋嘅主場啦，就係講佢嗰啲即係痛症，即係嗰啲止痛藥嘅謬誤啦。好多時候我哋都聽到好多唔同嘅人有講唔同嘅嘢，咁究竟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嘅咧？第一個，當痛楚好嚴重嘅時候先可以食止痛藥，係咪咧？不過我諗即係雖然即係跟住落個個都知呢啲係謬誤㗎啦，不過我諗即係好多人都係會咁做嘅。痛唔緊要啦，等下先啦，再痛啲先食啦，再痛啲先食啦。咁好多時候都會㗎喎。咁但係其實咧係咪需要嘅咧？根本係唔需要㗎咯。好多時候即係譬如尤其是譬如做完手術，突然間痛，食一粒藥，其實可以即時可以減低你嘅痛楚，令到你嗰個生活嗰個質素係好啲嘅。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長期有膝頭痛啊，有關節痛喎，要長期食喎，咁我係咪應該要長期食嘅咧？咁好多時候即係其實係建議你長期定時咁樣食嘅，即係譬如一日醫生叫你一日食3粒，咁我會建議你都係一日食翻3粒，因為好多時候咧痛咧就係好似一個 cycle 咁樣嚟去嘅。咁如果咧你咧喺即係你一路食藥一路即係定時咁樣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cover 到你個 cycle 啦。咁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冇咁痛。但係咧當你唔食嘅時候咧，咁個 cycle 咧就會向上一路向上，即係痛落去㗎啦。咁有時好多時候咧，你本來咧當你個度痛咧得3度嘅啫，但係你忍落咗4度、5度、6度。咁好啦，去到6度嘅時候咧，我本來咧就係俾1份藥你嘅啫，但係你去到6度嘅時候，可能我要俾2份藥你嘅喎。好多時候因為你嘅忍痛，就會令到咧你個痛楚加多咗痛啦。咁所以我哋就要俾多重啲嘅藥份俾你。咁當然啦，當藥份重啲，咁當然亦都有一定可能都會多咗嘅，就係有即係佢嘅
副作用啦。咁好多時候其實係得不償失嘅咯。咁所以好多時候我會建議就係話，尤其是嗰啲病人係知道自己長期有痛楚嘅，即係譬如話我譬如知道我去親行樓梯我就會痛嘅，有時我都會建議就係話。你食粒藥先行啦，咁你即係明知道會痛嘅，咁點解要去真係去忍受咧？咁其實呢啲係可以去做嘅事，就係話可以食一粒藥先去做一啲嘢，或者你係長期有關節痛嘅，咁你咪譬如一日醫生叫你食3次嘅，其實你係可以去食一日3次嘅咯，咁唔係唔需要話我去忍嘅咯，即係冇意思去忍嘅咯。咁第二啦，就係話我已經聽醫生講過啦，食咗藥嘅咯喎。但係啲痛都係仲有繼續喎，即係冇完全消失嘅喎，係咪即係啲藥唔 work 啊？或者係咪即係唔好咧？咁即係其實呢個都好多時候都有咁嘅問題嘅喎。醫生俾咗藥，我聽足醫生話，醫生叫我一日食3次，我真係食足3次嘅喎。咁我已經即係醫生叫我，咁我又俾足時間去食咗成個幾2個禮拜，都仲係痛喎。咁樣係咪真係即係啲個醫生冇料啊？梗係個醫生冇料啦嚇！呢個真係好第一件事諗嘅。咁但係其實唔一樣嘅。唔一定嘅，但係好多時候，因為我哋每人嘅痛係有唔同嘅，即係可能我都頭先講有肌肉痛啦，譬如有時係關節痛啦，咁可能有時裏邊亦都會有一啲係好似係即係神經線痛嘅。咁其實好多時候每一個人，即係等於好似中藥咁，係要對症下藥咯。即係我食嗰隻藥 work 唔代表你食嗰隻藥 work 啦。即係隔離陳師奶食嗰隻藥 work 咧，俾我可能唔 work 㗎。咁所以好多時候即係其實。尤其是當初，譬如醫生開始俾止痛藥你嘅時候，大家都要俾啲時間同耐性啦。咁你就要俾佢有少少時間去即係試下邊隻藥對你係最好㗎啦。咁同埋好多時候咧，亦都有時我哋都要即係依靠譬如話物理治療啊，有時啊即係推拿啊或者藥物有唔同嘅方式加埋嚟去，即係大家係一齊去做嘅咯。就唔係話我食緊止痛藥咧就唔可以做物理治療，或者我食緊止痛藥咧就唔可以做乜嘢嘢。咁其實好多時可能有時即係適當嘅按摩啊，或者即係譬如去做物理治療，其實係可以兩樣嘢一齊做得更加好嘅。咁所以好多時候你話我食足晒止痛藥啦，都唔 work 喎。咁其實可能係因為未揾到啱嘅止痛藥啫。即係等於好似拍拖咁，你未揾到啱嗰個另一半，咁你都係可能都係要拍好多次拖噶嘛。咁即係一樣嘅啫，可能都要試嘅幾次嘅止痛藥啦。咁另一樣嘢就係話，可能你係要配合咗其他嘢咯，即係譬如可能要配合有物理治療啊，或者有按摩啊，有其他嘅輔助嘅，咁係令到咧你個痛楚可以減低嘅。咁所以其實要俾多啲時間同耐性嘅。第三隻就係好多人都驚啊，食得多越食就越純，越食就越多，但係咧唔係代表即係止到痛嘅喎。我今日食1粒，可能我好驚我下次我再食嘅時候要食2粒喎，咁或者再下次食3粒，咁死啦，越食越多，咁食到無止境嘅喎，會唔會嘅咧？咁其實咧呢個問題咧好多時咧都唔使擔心嘅，因為咧除非咧你身體突然間有好大嘅變化啦。即係突然間，譬如話你今日即係好多時候，譬如突然間有個癌症喺度，咁發現到有個癌腫瘤喺身體，或者你個癌腫瘤已經有㗎啦，咁一路都有食開藥嚟控制個痛楚。點不知即係開始好話唔好聽，咁即係個癌開始擴散或者開始發大，咁當然呢啲嘅時候痛楚會加劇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你長期食開嘅多數咧都唔會。話令到你繼續食多啲嘅，越食越多嘅。咁同埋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會即係正常嚟講係會維持翻一向即係食開嗰個劑量嘅。咁同埋好多時候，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增加或者減少嘅時候，其實醫生係會幫你去控制住嘅咯。咁所以你係唔使擔心呢個問題話我會越食越純咯。咁你係好多時好多人都係因為你係要痛你先食㗎嘛。咁所以其實呢個問題係唔需要擔心嘅。好。另一個就係話，因為呢個就比較香港可能少啲，就係話打針快過或者好過食口服嘅止痛藥喎。你聽過即係好多時，如果有經驗去過國內嘅咧，去睇醫生咧，佢好多時咩情形下都好，第一件事同你打點滴㗎嘛，即係打針㗎嘛，即係打 AV 㗎嘛。呢個即係差唔多係國內即係好興嘅事。咁喺香港好多人都會覺得打針快啲喎，醫生俾支針我好唔好啊？有效啲喎。咁當然啦。即係打針係有效嘅，即係比起口服咧係快啲嘅。但係其實如果個以功能嚟講咧，佢哋其實如果你哋係兩個即係蘋果對蘋果嚟講，佢哋係一樣嘅咯。佢唔會話特別好啲或者特別差啲嘅。可能咧你係會發現到係喎，食打針咧會快啲，口服咧就係慢啲。不過其實就好即係好講下你嗰個痛啦。你個痛當然你話嗌到即係呼天
即係喺度嗌生嗌死嘅，咁當然我可能要食即係要打針啦。咁但係如果話你個痛都係 O K 嘅，咁其實好多時我都會建議你就係口服嘅，因為始終你打針有風險㗎嘛，打針你都聽過啦，有人即係可能有傳染啊、感染啊，咁其實即係始終都有佢嘅風險嘅，咁當然口服係比較安全啲嘅。止痛藥係會殘留喺體內嘅。即係我諗都有人聽過某個廣告都講話某隻止痛藥唔會殘留喺體內，比較安全啲啦，係嘛？咁我諗即係有人都聽過呢個廣告，咁係咪真嘅咧？咁其實如果你個即係食嗰個劑量係啱嘅話，即係譬如佢係食你，譬如你腎功能啊、肝功能係冇事嘅話，其實你食任何一隻藥咧，佢都係會喺你個體內，即係會有新陳代謝啦，咁係會係即係喺發揮效用啦，咁佢亦都會咧即係完全溶解而係即係會係喺身體裏邊離開你個身體嘅。咁所以咧其實你都唔使擔心話邊隻藥就會好啲喎，因為佢話佢唔會殘留喺身體，其實隻藥都唔會殘留喺身體嘅咯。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廣告嘅 gimmick 嚟嘅啫。咁但係真係唔需要擔心話有藥物會殘留喺身體，尤其是如果你個腎功能、肝功能係冇問題嘅話，呢個係根本係唔需要擔心嘅。咁亦都有啲人話食得止痛藥都會傷身喎，咁樣嚇，咁又會擔心，哎呀會唔會即係會傷到我個胃啊，傷到我個腎啊，又傷到我個肝啊咁樣成啊嘛。咁呢啲我諗好多人都聽到都驚㗎啦。咁其實又係咪真係會嘅咧？咁一般嚟講咧，如果你食嘅劑量係按照醫生俾你嘅劑量咧，係唔需要擔心嘅。即係佢會，因為好多時醫生都會即係睇下你個肝功能啊、腎功能啊、你個胃嘅功能啊，或者即係其他功能先話俾藥你㗎嘛。佢唔會立亂俾隻藥你㗎。咁佢多數都會即係 make sure 你係 OK 嘅，咁佢先俾藥你㗎啦。咁同埋好多時候即係你話唔係喎，我長期食㗎喎，咁都得唔得咧？咁但係其實長期食，咁長期醫生就要跟進你㗎啦。佢唔會話俾咗1年藥你先係話1年後先翻嚟見我㗎啦。佢多數都係譬如3個月啊，最多咪半年啊，叫你翻去見一見佢，抽下血啊，驗一驗啦。咁佢即係呢啲都好正常㗎啦。即係呢個個都即係去開醫院見開醫生都知道，即係3、4個月到醫生係想見一見你㗎啦嘛。咁其實咧你都唔使擔心嘅，因為其實醫生係會睇，即係會跟進下你啲腎功能啊、肝功能啊。咁譬如話胃痛咧，咁譬如我有胃病嘅喎，我可能會俾啲胃藥你。咁所以你係唔需要擔心話，即係食止痛藥會傷身㗎咯。因為其實真係你即係當然唔可以講話我就咁去藥房或者去唔知邊度立亂買嘅。但係我係講緊一啲即係醫生俾你食開嘅藥，即係醫生配方俾你嘅藥係安全㗎。所以你係唔使擔心話，哎呀我食得多會傷身，所以我都係盡量忍痛或者盡量唔食啦。咁其實即係醫生俾得你，佢就會去即係去監察你，去即係去跟進，所以係唔需要擔心嘅。好，咁我去到比較即係越勁，即係痛多啲嗰啲啦，就譬如好似上鴉片類或者嗎啡嗰啲咧，咁多數都係話食咗死就快死啦，咁我哋先會俾佢，即係先會用㗎喎。咁如果醫生俾隻嗎啡你，係咪即係話你就快會死咧咁樣？嚇，唔好講笑啊！我爸爸都有講過呢個問題㗎。我爸爸問我邊個食嗎啡喎，係咪即係就快去咁解啊？唔係嘅，其實即係呢個只係大家嘅即係誤解嚟嘅啫。呢個即係呢個當然唔係㗎啦。咁即係，但係因為點解會係咁咧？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見到，尤其是臨死嘅時候嘅人咧，佢哋一來咧就會令到佢哋，因為好多時呼吸困難啦，咁嗎啡類嘅藥咧，佢哋係可以幫助佢呼吸嘅，咁所以你就會見到佢哋好多時都會食開呢啲藥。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好一個錯覺，就係食嗎啡同埋臨死就兩個一齊啊！所以咧，俾親嗎啡你即係你死硬㗎啦。咁其實呢個唔一定㗎咯。咁但係其實好多時我哋會發現到，尤其是譬如有癌症啦，或者手術之後嘅病人咧，短期食嗎啡其實係好好㗎，因為會幫助佢減輕個痛楚。咁或者係癌症嘅，即係譬如好多時候，譬如如果譬如身邊朋友有癌症，都知道譬如去到即係去到有啲地方係譬如切唔到啦，又冇得切，又冇得做任何嘢去減低嗰個癌細胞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壓榨住咗你嗰個即係神經線又係會痛嘅。咁其實食嗎啡類型嘅藥物咧係可以減低佢嘅痛楚嘅。咁同埋需要即係只係需要你即係你只需要你係食得正確嘅話咧，其實你係唔使擔心佢會係真係話你食得嗎啡你就即係就快去呢樣嘢咯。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見到好多病人係食咗好多年，佢都係可以生活正常，日日都係咁樣，即係同普通人，佢唔話你知，你真係唔知道佢真係食開呢啲藥嘅嚟止痛㗎咯。咁所以其實係唔需要擔心嘅。
咁同埋就話食嗎啡、食止痛藥會上癮喎，即係好多時候都好多人擔心就係話，哎呀食咗之後就會會唔會好似咧即係唔食或者食咗之後就會上癮咧，日日都會諗住去食佢咧，咁或者我會食咗佢之後會好 high 咧咁樣。咁其實咧呢樣嘢咧又係都唔使住擔心嘅，因為咧其實 so far 嚟講係冇證據去證明你食得止痛藥多就會上癮嘅。咁其實上癮呢樣嘢咧，好多時候咧就係當你冇痛嘅時候，佢成日諗住去食咧，呢啲係上癮。咁但係其實本身嚟講，你係有痛㗎嘛，咁你係有痛，你係需要嘅食㗎嘛，咁所以其實同上癮係又冇扯唔到關係嘅。咁當然啦，你話冇痛，即係等於有啲人咁心思思就話，哎呀食咗佢，咁嗰啲就係上癮嘅。咁但係你真係有痛而去食嘅，係真係唔會上癮嘅咯。咁所以你嚟講，你係唔需要擔心嘅咯。咁但係當然啦，譬如你之前可能你話，哎呀後生嘅時曾經過喎，咁啊我曾經咧都有少少有濫藥嘅喎。咁當然你可能有咁嘅機會，但係其實我哋發現到，即係如果你係咁樣，即係就算你係有咁嘅歷史背景咧，都係大約係得1% 嘅人係有機會。係即係你食咗之後會有上癮呢個問題，但係其實即係普通人嚟講，呢個唔係一個大唔會係一個問題。而我咁多年嘅經驗嚟講咧，亦都未見過呢個病人係因為食止痛藥係食止痛藥食到上癮嘅咯，呢個係冇一個發生嘅問題嚟嘅咯。咁所以係唔需要擔心話食咗會上癮呢樣嘢嘅。咁同埋好多時食咗有副作用喎，咁聽到好多啦，有陣間又頭先都講過啦，胃痛啦，一陣間又傷肝啦，又傷腎啦，一陣間又話會嘔啦，又話會便秘啦，一陣間又話好多個又頭暈啦、頭痛啦咁所以咪唔食咯，係咪？咁即係無可否認嘅，咁即係始終藥就係藥係有副作用嘅。呢個我哋係無可否認，但係其實好多時個副作用係好輕微嘅啫。咁即係譬如好似你話頭暈啊，或者你話你有少少即係覺得有輕微嘅，即係初嘅時候作嘔作悶咧，其實呢啲你即係我諗食得藥食開藥嘅都知道就係話食咗一排，譬如食咗幾日之後咧，其實呢啲咁嘅症狀